OK，Hello，大家好啊，歡迎嚟到我哋 AA 團隊星期二嘅廣東話嘅 sharing 嘅。我係今晚嘅 host，我係 Rocky。我哋今日就好開心見到大家啦。咁我哋都誒，你就識啦，等陣。識買冷氣。呸 OK，好，今日咧就有幾位非常特別嘅嘉賓嘅，包括我哋團隊喺大灣區嘅一個領袖啦，Lina 啦，同埋有我哋香港嘅董事 Carol 啦。我會負責開始嗰 part 嘅，咁一陣間咧就交俾佢哋同大家分享下我哋力曼嘅產品嘅唔同嘅效果啦。同埋之後嘅一啲模式嘅，係啦。好，但係咧，OK，好啦，大家聽到我講咩可？睇到個畫面啊可？如果睇到嘅話，幫我打個一好唔好啊？打個一喺個 chat 度，等我知道好唔好啊？嗯，OK，all right，all right，thanks。好，OK，咁我哋開始啦。咁我哋公司咧就大家都知道係 Remon 係咪？英文咧就係 Remon 或者 Reman 嘅。發音啫，冇乜所謂嘅。中文就係力曼，力量個力，曼陀羅個曼。咁我哋咧係一間韓國嘅公司嚟嘅。咁我哋創辦人咧就係安仲賢先生。咁安仲賢先生咧係一個做非常之資深做護膚品同埋研究咧做咗成20幾年嘅一個領袖嚟嘅。咁好多人咧成日都講咧一家公司嘅格局咧其實在於個領導嘅。我哋自己亦都我哋團隊包括我哋嘅 leaders Angela 啊 David 啊咁樣都見過安仲賢先生無數次㗎啦。咁非常非常之有遠景嘅一個人嚟嘅。佢自己成日都話，我哋嘅經銷商嘅成功咧，先至係力曼嘅成功，所以非常之簡單。你一陣間都會睇到咧，我哋力曼入邊做嘅所有嘢咧，其實都係以我哋自己為主嘅，所以呢個非常之重要。講一講 Remon 個字啦，好唔好啊？Remon 個名咧，其實咧係兩個拉丁文字嘅。Re 就係 redo、retry，即係重新做過咁解，同埋 man 就當然係 human 啦。所以就真係代表喺我哋力曼入邊，無論你係用我哋嘅產品或者喺做呢個生意咧，都係一個重新嘅開始嚟嘅。所以咧，寓意非常之簡單，但係非常之特別嘅。OK，咁我哋咧公司咧喺2018年喺韓國創立，到現今係大概7至8年左右啦，係咪？我哋喺開始喺韓國嘅5年咧，我哋用一個微商嘅模式去經營嘅，係啦，微商嘅模式去經營。我哋做咗5年咧，我哋係做咗25億美金嘅 revenue，即係營收嘅，非常非常之龐大嘅一個數字。我哋喺國內可能大家比較熟悉嘅品牌，譬如中國平安啊。譬如甚至乎國外嘅 Tesla 咁樣，都5年內做唔到25億營收呢個數字嘅，所以非常之標榜嘅一個achievement 嚟嘅。好啦，咁大家都知道啦，喺韓國咧有無數嘅護膚品牌啦，係咪？咁我哋每一年咧係韓國嘅護膚品牌嘅營收咧都會有個排名嘅。咁我哋咧已經連續3年咧喺呢個排名入邊咧攞到 number 1嘅 revenue 營收㗎啦。咁比起大家熟悉啲嘅韓國牌子，譬如好似雪花秀啊或者后啊呢啲咁嘅大嘅牌子咧，都做得比較好嘅，連續3年 number 1。咁呢個咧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一個 achievement 啦。我哋亦都可以好 proud 咁樣同人哋講，我哋係 K-beauty 第一嘅美妝品牌咁樣，係啦。咁呢度你會睇到啦，我哋喺韓國做咗經營咗5年之後咧，23年嘅3月咧，我哋就拓展去到國外嘅市場啦。我哋第一個拓展嘅咧就係北美洲市場。好多人都會問點解北美洲市場咧？點解我哋一開始拓展嘅唔係一個近啲或者簡單嘅市場，譬如馬來西亞或者新加坡咁樣，起碼喺亞洲啊嘛，係咪？我哋第一個選擇拓展嘅咧就係北美洲市場。因為北美洲市場係真正係一個好好嘅 testing ground，可以試到我哋產品嘅效果同埋大家嘅接受性，因為有唔同皮膚嘅
人喺北美洲啦，當然有黃皮膚啦、白皮膚啦、黑皮膚啦、啡皮膚啦，所以非常非常之好嘅一個 testing ground 嚟嘅。咁我哋喺北美洲做咗一年唔到，我哋做咗非常好，我哋做咗8000萬美金嘅營收嘅。咁呢個基於幾個點啦，仲要係3個點啦。第一就係我哋產品係非常之天然嘅，OK，全植物 base 嘅產品，非常之 natural，咁冇酸啦，冇激素啦，冇重金屬嘅，非常之安全。大肚婆可以用，小朋友都可以用嘅，淨係呢樣嘢咧都可以 prove 到我哋嘅安全性啦。咁安全性亦都一陣間會同大家講下嘅。咁第二個 point 咧就係我哋呢個 K 呢個字啦，呢個 K 呢個字即係 Korea，right？但係呢個係一個文化輸出嚟噶嘛，即係話我哋去到邊度都好，擺個 K 字喺前面就變咗一個 branding 啦。咁當然啦，現今就有 K-pop、K-music、K-drama，去到邊度都好，尤其是北美洲呢個咁嘅國家，佢哋非常非常之推崇同埋好接受呢個咁嘅 trend 嘅。我哋成日都話喺美國嗰度啱啱開咗個食漢堡包嘅地方。咁啊，漢堡包係美國人一個好即係成日食嘅一個地方啦，係咪先？但係佢叫做 K Burger，擺咗個 K 字喺前面，排晒隊，係一件好犀利一個 trend 嚟嘅。所以而家咧喺世界各地，包括北美洲咧，K Beauty 呢件事咧，亦都非常之盛行。所以呢個係第二個點。第三個點咧，可能亦都係最重要嘅就係我哋嘅價錢。我哋嘅價錢咧非常之相宜。喺北美洲咧，其實佢哋俾咗我哋一個 term 嘅，叫做 affordable luxury，即係可以負擔嘅高端品牌。即係以我哋嘅 quality 嚟講咧，我哋嘅價錢咧非常非常之 affordable。所以呢幾個點加埋咧，就令到我哋喺北美洲咧做到非常非常好嘅成績。好啦，喺呢個圖入邊，你會睇到23年嘅年尾咧，我哋就真正拓展翻嚟到亞洲啦。咁我哋第一個拓展嘅地方咧，就係我哋嘅台灣市場。咁啊，台灣咧，我哋亦都係做咗1年唔夠，亦都係做咗8000萬美金嘅營收嘅，亦都非常犀利。咁去到呢個點咧，已經第三個國家啦，係咪？韓國啦。北美洲啦，同埋台灣，咁公司咧非常非常有信心去拓展得更快，以更快嘅速度去拓展啦。所以咧喺24年，我哋就正式喺香港啟動咗啦。咁呢個喺香港啟動咗咧，係一個好重要嘅點嚟嘅，因為咧喺代表咗喺世界各地未開始嘅地方，譬如澳大利亞或者英國啊嗰陣時，唔同嘅國家咧都可以經由香港去註冊去參與呢個商機嘅。咁當然而家唔需要啦，即係好似英國咁樣已經開始咗啦，係咪？所以香港啟動咧係一個好重要嘅點，因為國內所有嘅參與嘅人都係 through 香港去開始 Remon 呢個事業嘅。好啦，咁去到25年咧，就會睇到有墨西哥啦、馬來西亞啦、新加坡啦呢啲咁嘅國家去啟動嘅，仲有好多嘅，仲有頭先講過嘅英國啦、日本啦、菲律賓啦，全部都啟動咗。所以話23年係2個國家，24年係1個，25年我哋已經去到6個國家。我哋啱啱而家嘅26年咧，今年嘅 roadmap 咧係會有至少10個國家會參與嘅，包括意大利啦、法國啦、愛爾蘭啦、澳大利亞啦、泰國啦。種種嘅，所以你會睇到 Remon 嘅發展而家係非常非常之快速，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點嚟嘅，一陣間都會講多少少嘅。我哋 Remon 係有代言人嘅，咁啊，我哋有4個非常之大咖嘅韓星去幫我哋做代言啦，包括金泰熙、全智賢、李英愛同埋元彬嘅。咁啊，大家應該起碼都認識呢幾個，唔識晒4個都起碼識2、3個噶啦。有冇人識晒4個噶？打個3字俾我好唔好啊？有冇人識晒4個噶？識晒4個，如果你打個3字，就代表你會暴露咗你嘅年齡。不過睇下先，都好多個喎。OK，非常好，係啦，其實咧唔關年齡事嘅，因為咧呢4個咧喺過去嘅10幾20年咧，都已經係深入民心嘅一線嘅明星嚟㗎啦。無論係全智賢啦、李愛啦、元彬啦，或者金泰熙啦，金泰熙係 Rain 一個Rain 係韓國嘅一個好出名嘅跳舞同埋唱歌嘅一個藝人啦。咁金泰熙就係佢嘅太太嚟嘅，係啦。咁咧你會睇到我哋4位代言人係用緊我哋。揸住4個唔同嘅產品去幫我哋做，代言嘅。你會呢件事其實有啲得意嘅，因為好多時候咧，其實一個品牌佢都會係一件
hot 好熱嘅產品，然後就會揾一個代言人，佢永遠都係推一件產品。我哋咧反而係對四條線，我哋都非常非常之有信心，所以我哋揾咗四個一線嘅明星去幫我哋做代言。咁我哋呢啲咁嘅代言人嘅好處就唔使我多講啦。好似我哋呢啲咁嘅做呢個商機嘅人，我哋就非常之善用佢哋嘅star power，無論係佢哋嘅廣告啊、interview 啊、硬照啊，我哋都會可以好放心咁樣俾人哋去知道呢件事。咁我哋嘅客戶亦都見到佢哋一啲自己好推崇嘅明星去用我哋 Remon 嘅產品嘅時候咧，亦都會比較放心去聽同埋去用我哋嘅產品嘅。我哋頭先講過，我哋拓展得咁快嘅時候咧，其實好多公司咧會陷入一個問題，就係佢哋會原步不動，即係會企喺度唔喐，即係話佢哋嘅 sales 可以好大，佢哋嘅產品可能越嚟越多，但係佢哋嘅配套追唔上嘅話咧，其實都係一個好難發展嘅一個點嚟嘅。我哋 Remon 就冇呢個咁嘅 mistake，我哋係好明白呢一點，所以咧我哋合作嘅伙伴咧都係世界上一啲非常非常之強大嘅一啲公司嚟嘅，包括我哋嘅 Interbrand 啦。Pentagram、Cosmax 同埋 Chill 咁，Interbrand 係一個 consultancy 嘅公司嚟嘅，即係一個諮詢嘅公司嚟。咁世界上100大嘅公司咧，有80幾間都係跟佢合作嘅。咁所以你會睇到中國平安、中國銀行啊、Samsung 啊、IBM 啊、蘋果啊等等咁樣。所以咧呢間公司亦都不容置疑係世界上最好嘅 consultancy 公司嚟㗎啦。Pentagram 咧係一個 graphic design 嘅公司嚟嘅，佢喺倫敦開始，而家亦都喺New York 北美洲嘅紐約咧，亦都係有佢哋嘅 office 嘅。咁亦都係世界上一個非常之知名度高嘅一個design firm 係啦。咁一陣間咧會講多少少佢入邊佢哋嘅 creative director 佢哋嘅總監同我哋嘅合作嘅。咁你會睇到包括 Microsoft、Citibank、Mastercard、Tiffany 等等嘅 logo 咧，都係出自佢哋嘅手嘅。咁包括我哋自己 Remon 嘅新嘅 design 嘅 ICD logo 啦，同埋我哋成套產品嘅包裝都係經自佢哋手嘅。好，Cosmax 咧係一個manufacturing firm 嚟嘅，即係話我哋所有嘅原材料喺濟州島去種植，然後咧 Cosmax 就會喺韓國好似釜山嗰邊就會幫我哋砌冚我哋嘅產品。好，mute 先，OK。係啦，所以咧，Cosmax 亦都係世界上20大最大嘅護膚品公司同埋 supplement 公司，即係保健品公司咧，都同 Cosmax 合作嘅，所以亦都係世界上其中一個最大嘅 manufacturing firm 嚟㗎啦。咁 Chio 咧亦都係韓國嘅一個 marketing firm，OK？咁佢喺世界各地，包括 New York 嘅 Times Square 嘅大電視啊，同埋好多唔同嘅賭場上面嘅電視啊、billboard 啊，都會有 Chio 嘅參與嘅，所以佢亦都係負責我哋 Remon 嘅 marketing。係啦，所以都係俾大家個信心，就係話我哋嘅合作嘅品牌，亦都係世界上一啲最好嘅品牌。好，講翻我哋自己 Remon 旗下嘅線啦。咁我哋咧主要咧有3條線嘅。我哋咧有我哋嘅 ICD，我哋 Inselderm 嘅subsidiary，即係話我哋嘅護膚品牌。OK，咁亦都有我哋 Botolab 一個防脫髮系列嘅洗頭水系列，同埋一個body wash，即係身體護理嘅一個系列嘅。跟住咧有我哋 Lifening，我哋嘅 supplement，即係我哋嘅保健品嘅一個系列。仲有一個咧係一個我哋嘅美妝嘅一個 line 嚟嘅，我哋 makeup 嘅一個 line 係啦。咁只不過咧冇擺喺度啫，4個 line 嘅。好啦，咁咧今日咧係唔會同大家講每一件產品，太花時間啦。我哋遲啲咧會有產品嘅 training 去幫大家更深入去了解嘅。今日咧會講少少重點嘅，就係我哋 Remon 有咩點係同其他公司唔一樣，有啲咩 unique 嘅點。今日咧就同大家分析下呢件事，好嘛？主要咧我哋有3個嘅，第一就係我哋嘅原材料。咁頭先都講過啦，我哋嘅原材料咧係一個叫積雪草嘅原材料嚟嘅。有冇人聽過積雪草或者用過啊？如果有嘅話，可唔可以打個6字俾我睇啊？6字啊，得 Silas 用過，冇理由嗱，都好多人用過嘅，係啦。咁其實咧喺積雪草咧喺一個
非常之廣泛用途嘅一個原材料嚟嘅，英文佢叫 Centella asiatica，咁佢主要咧就係有一個消炎嘅作用啦，佢可以最主要其實佢幫我哋細胞去做修復嘅，呢個係最緊要嘅。佢亦都有消炎嘅作用啦、保濕啦、抗皺啦，同埋呢個抗衰老嘅，佢都做得到嘅，所以非常之廣泛。所以咧喺韓國，尤其是咧非常之推崇積雪草呢個原材料嘅，你會喺好多護膚品牌咧都會見到佢嘅產品入邊咧係會有積雪草嘅。咁我哋嘅積雪草咧就有少少唔一樣，我哋嘅積雪草咧係一個新鮮嘅積雪草，唔單止係用新鮮嘅積雪草，我哋仲要係一個非常之特別嘅品種，我哋稱之為巨型積雪草嘅。喺幅圖你會睇到咧，我哋嘅積雪草咧係比其正常嘅普通積雪草咧大4至6倍嘅，大4至6倍。點解會咁咧？一陣間講一講。但係我哋講一講我哋呢個特別嘅品種先。唔單止係體質大，而且我哋嘅積雪草佢嘅效果同埋佢入邊嘅成分咧，亦都遠遠高於普通嘅積雪草嘅，包括佢嘅玻尿酸啦、佢嘅膠原蛋白啦、phenol 啦，即係佢嘅 phenol count，即係佢多酚嘅含量啦，同埋 ABTS 咧，全部都係多好多嘅。好簡單，即係用喺我哋產品入邊咧，效果特別顯著。OK，所以咧呢個亦都係我哋一個非常之核心嘅一個賣點嚟嘅。既然我哋有咁好嘅原材料，我哋就同韓國嘅政府攞咗一個20年嘅獨家專利權去使用呢個積雪草，即係話呢個世界上其他公司或者人係唔可以去用我哋呢個積雪草喺佢哋嘅產品入邊嘅真正嘅獨家原材料，好唔好啊？咁大家都知道OEM 係咩啦？OEM 就即係話，其實今時今日你去一個品牌，譬如你去 Estée Lauder，你有錢嘅話，你可以買佢嗰條配方翻嚟，然後你可以做自己嘅護膚品，叫做我買咗翻嚟，然後我自己做叫做 Rocky 嘅護膚品系列都可以嘅。但係如果你冇呢個原材料嘅話咧，根本做唔到呢一點。所以咧喺國內啊同埋世界各地咧呢個 point 咧亦都非常之緊要嘅。咁除咗我哋韓國之外咧，我哋亦都喺 USDA，即係美國嘅農業部咧，亦都攞咗一個20年嘅專利按呢個積雪草嘅。所以唔係淨係韓國本土呢件事，喺呢個世界上都非常之接受嘅一個專利嚟嘅。呢個對我哋嚟講咧非常之重要。好啦，咁頭先講咗咁耐，究竟點解個積雪草會變到咁嘅 size 咧？就要講一講我哋第二個 point 啦，就係我哋嘅熔岩能量水。OK，喺濟州島咧。由濟州島大家都知道係韓國嘅一個島嶼啦，咁係好多人去旅遊，因為風景好靚嘅。咁佢嗰邊咧係一個熔岩嘅區域嚟嘅，就即係話佢嘅土壤同埋佢嘅水唔同嘅層面咧有唔同嘅礦物質喺入邊。咁我哋嘅創辦人啱啱一開始講嘅安仲賢先生咧，就喺濟州島嗰度咧就發現咗。某130米深嘅一片熔岩嘅水咧，佢稱之為熔岩海洋能量水咧。佢入邊嘅礦物質成分非常適合做用嚟做護膚品。唔單止咁樣，佢仲將積雪草喺呢個水入邊種植，就發現原來可以種植到好似我哋頭先講嘅巨型積雪草咁大嘅品種。所以真正係我哋 Remon 自己 R&D research 翻嚟嘅一個品種嚟嘅。好唔好啊？所以咧，我哋而家產品入邊嘅所有嘅水，唔係平時嘅 filtered water，唔係平時嘅礦泉水，係真正非常特別嘅濟州島嘅熔岩能量水嚟嘅。咁大家都知道啦，無論咩護膚品都好，其實佢入邊嘅成分大部分70%都係水嚟嘅。OK，所以呢一點咧係非常之特別嘅。所以我哋有好特別嘅係好獨特嘅原材料啦，同埋非常之乾淨嘅水嚟。哇！食緊你都燒下茶都可以飄出嚟喎。好啦。係啦，頭先講嘅呢個即呢個濟州島嘅過濾嘅水咧，其實咧係經過40萬年嘅玄武岩層去 filter 呢個水出嚟嘅，所以咧亦都係無可代替嘅一個我哋非常之特別嘅一個點嚟嘅。好啦。咁既然我哋嘅原材料同埋我哋嘅水都係即係喺濟州島嗰度攞啦，同埋種植啦，最正常嘅嘢咧就係喺濟州島嗰度建設我哋自己嘅智能農場啦。所以而家咧喺濟州島度咧，我哋世界上最大嘅積雪草智能農場，係我哋 Remon 同埋韓國嘅農業機構一齊去研究，然後建立出嚟嘅一個 Smart Farm。OK，咁我哋 AA 團隊咧。上年同埋已經去過3次㗎啦。上年同埋今年上年年尾sorry 上年年中上年年尾同埋啱啱4月頭
定係3月尾嘅。總之幾個禮拜前咧，我哋成班咧，我哋成個團隊咧，大概20-30人度咧，又去到一次呢個濟州島度，又視察下我哋呢個智能農場啦。所以咧，每一段時間我哋公司都會有一個獎勵嘅旅行，就會去到呢個濟州島度睇下我哋每一日介紹同埋講緊同埋用緊嘅呢啲積雪草啦，呢啲頭先講嘅熔岩能量水啦，同埋呢啲咁嘅科研嘅設備咧，全部你都可以去，然後親眼睇到嘅。呢個好緊要，因為當你每一日喺度用同埋好喺度推薦緊一個產品嘅時候咧，你每一個細節你都見過嘅話咧，你自己嘅信心亦都會大啲。你同客人講嘅時候，自己亦都好清晰每一個點係講緊乜嘢。所以好建議大家可以去到一個企業家嘅 level。咁到時嘅話咧，公司咧亦都會請大家去睇呢個所有嘅設備嘅，亦都係一個旅行嚟嘅。公司亦都非常之好，會帶大家去濟州島嘅唔同地方，又玩又可以睇到我哋所有嘅設備嘅。好啦，最後一個點咧就係我哋嘅科技啦。當你有好嘅原材料同埋好好嘅水，最緊要係點樣將呢件事可以好有效率咁樣帶入你皮膚入邊，係咪？所以喺呢個層面度咧，我講一講我哋一個最核心嘅科技，就係一個叫納米脂質體嘅技術嚟嘅。簡單嚟講咧，只係將我哋嘅分子打到非常非常之細，OK，打到非常非常之細，打到好細嘅時候咧，就可以好快咁樣深入我哋皮膚嘅真皮層。所有女士其實都用過 eye cream 㗎，係咪啊？即係眼霜啊嘛，係咪啊？咁眼霜咧，其實點解要分開一個產品去講咧？因為眼霜入邊嗰個 cream 個分子就係打到非常細。當你搽喺你眼皮下呢塊最薄嘅皮膚嘅時候咧，要分子好細先可以滲透到入去嘅。所以咧，我哋自己，既然我哋嘅產品都已經分子打到咁細咧，我哋就唔需要一個獨立嘅產品，好似一個眼霜咁樣。我哋嘅面霜一陣間會介紹下嘅，我哋嘅其中一個王牌，我哋嘅奇肌霜咧，已經可以搽到成面，亦都可以搽埋眼下面噶啦。所以咧，呢個科技容許到我哋嘅產品做到非常非常好嘅效果，好嘛？所以其實呢個就係我哋力萬嘅核心啦，獨特嘅原材料。非常之乾淨純潔嘅水，同埋一個非常好嘅科技嗱，即係好簡單、好乾淨嘅一套產品，做到保濕、抗皺、抗衰老同埋保護，就係我哋 Remod 嘅核心啦。好乾淨嘅一件事嚟嘅，所以咧完全唔擔心安全呢個問題。好啦，講到安全呢個問題啦，當你用我哋嘅產品嘅時候，其實我哋成日都話。我哋譬如舉辦一個沙龍會咁樣，大家好多人去到，其實啲客嚟到咧，其實佢哋自己清楚睇到邊一個係做 Remod 而邊個唔係嘅，因為所有我哋用 Remod 產品嘅人咧，我哋嘅皮膚咧係真係確實效果非常之唔錯嘅。咁所以去到呢個位咧，當你用得好嘅時候咧，你同身邊嘅人介紹咧，好多人都會有興趣。但係佢哋到嗰個時候就會問你好多安全嘅問題，我皮膚好容易泛紅啊，我成日有痘痘肌啊，甚至乎可能我皮膚非常之乾啊，成日都會甩皮啊，安唔安全？可唔可以用呢件產品？喺呢，佢 mute 咗先。喺呢個層面嚟講咧，公司亦都做咗一個非常之嘅 backup，好嘅 backup 俾我哋嘅，就係一個 Dermatest 嘅認證。Dermatest 係一個德國嘅認證，universally 嘅認證。佢係一個敏感測試嘅認證，就真係代表咧，用我哋嘅產品係完全唔會對皮膚嘅敏感性做到任何嘅挑戰嘅，即係話所有皮膚用我哋嘅產品都非常之安全，就係咁解啦。Dermatest 喺德國咧，俾少少 context 大家。當你譬如一個好需要安全嘅產品，好似一個 BB 用嘅奶嘴咁樣，當佢喺 Dermatest 入邊攞到一個3星嘅認證咧，喺德國咧已經可以擺上架嗰度好安全咁樣去賣㗎啦。所以我哋嘅產品攞到 Dermatest 嘅5星認證咧，係一個非常安全嘅指標嚟嘅，好唔好啊？就係俾大家一個又深一層嘅安全嘅保證啦。OK，呢度有好多我哋唔同嘅每一年嘅獎項啦，同埋好多唔同嘅認證啦。咁呢啲咧，大家之後可以深入啲去了解嘅。咁你會睇到呢度有我哋意大利素食嘅認證啦，我哋成個洗頭防脫髮洗頭水，同埋我哋嘅 body care 沖涼嘅系列咧，都係 vegan 嘅。咁更緊要嘅咧，一個咧可能講多少少就係我哋有一個清真嘅認證嘅，一個 Halal 嘅 certification。Halal 嘅 certification 咧，其實咧係好難攞嘅一個認證嚟嘅，非
常之繁複，要過好多關，但係我哋亦都攞到呢個認證，所以咧就代表喺世界上某啲國家，譬如好似印尼啊，或者馬來西亞，或者甚至乎國內嘅某啲地方，好似新疆啊、內蒙啊咁樣，其實好多人在意有冇清真呢個認證嘅，所以當你去推呢個產品出去嘅時候咧，就完全唔需要擔心呢個方面嘅問題啦，已經完全係攞到清真嘅認證㗎啦。我哋都有 FDA 嘅認證嘅，我哋所有產品都有 FDA 嘅 registration 嘅，所以咧呢個亦都係美國嘅一個非常之嚴格嘅一個認證啦。所以當我哋攞到嘅時候咧，又多一重保障俾大家知道用我哋嘅產品係非常之安全嘅。好啦，去到呢度咧，你會睇到我哋產品做到嘅效果，包括我哋嘅色素嘅improvement 啦、皺紋啦、敏感肌啦、提拉嘅效果啦，比較嚴重嘅痘痘問題啦，係咪？全部我哋都解決到，但係更重要嘅係，我哋係靠一套產品去解決嘅。OK，我哋冇話咩油性皮膚系列、乾性皮膚系列，冇嘅，一套產品。OK。點解一套產品可以做到咁好嘅效果？頭先我都講過啦，就係我其中一個點就係因為我哋嘅分子打到非常細，我哋嘅納米技術咧，可以令到我哋嘅產品滲透我哋皮膚非常非常之有效率咁樣滲透我哋嘅皮膚，所以就可以做到非常多嘅 improvement 啦。咁去到呢度咧，我就想將呢個時間咧交俾我嘅好好嘅夥伴，我哋喺深圳做得非常好嘅，我哋 AA 團隊喺深圳度一個好核心嘅領袖就係我哋 Lina 啦。咁咧我就交俾佢自己去介紹一下佢自己用完我哋嘅產品之後。嘅效果啦，佢點解會加入我哋力曼啦，同埋佢自己同佢團隊佢睇到嘅一啲唔同嘅客人嘅 before and after 用得有幾好，好嘛？好，去到呢度咧，我有請 Lina 出嚟先。Hello，Hello，睇唔睇到 Hello，Lina。？Hello，OK。好，因為咧有啲新朋友咧，可能未必認識你啦，你可以作個自我介紹先啦，好嘛？Hello，大家好，我叫 Lina。咁我咧喺深圳嘅，咁我係屬於 Rocky 團隊下面深圳嘅團隊嘅領導人啦。咁我之前咧係做醫美行業咧做咗10年噶啦，係咯，跟住係舊年7月份開始加入咗 Women，然之後成為咗 Rocky 嘅團隊裏面，比較係咯，喺深圳呢邊團隊比較大嘅一支團隊。咁我繼續開始啦喎。係咯，想同大家分享下係我做咗醫美10年咧，但係我嘅皮膚大家可以見到咧，屏幕上我嘅皮膚狀態係好差嘅。咁咧有好多，因為之前咧做醫美，可能大家會知道我哋行業嘅人會好中意攞自己塊面去試啦，例如試有新產品啦，或者有新嘅項目或者新嘅儀器，咁佢都會喺度試。咁試下到結果就點咧？將自己皮膚變得好差啦，例如敏感肌啦，例如泛紅啦，例如痘痘啦、冚唪啦，包括我嘅黑眼圈佢都會出嚟嘅。係跟住咧，所以接落嚟，對，看唔到。係啊，跟住我喺舊年7月份嘅時候咧，我個香港嘅朋友咧，佢咧就推薦咗 Raymond 俾我。咁佢啱開始同我講嘅時候咧，佢就話啊，有一套有醫美效果嘅護膚品嚟到從韓國嚟到香港呢邊啦。佢話你要唔要試下？我一開始嘅時候會拒絕嘅，我覺得冇可能啦。咁你塗下嘢邊有可以達到你醫美效果？但係我真係又覺得好平喎，2000幾蚊一 set。跟住我就話咁我試下啦。咁我就攞咗一套過嚟試。咁我用咗一個禮拜係有好明顯嘅效果嘅。咁左邊呢幅圖咧，就係我用咗1個半月嘅對比。咁你可以見到我左邊呢一幅圖嘅皮膚底層係泛紅色嘅，咁都會見到我啲斑咧係好似蜘蛛網咁樣啦，包括鬆弛啦、蘋果肌下垂啦。咁你用咗1個半月之後咧，我成個皮膚係緊咗好多。你可以見到我皮膚呈現出嚟嘅係非常之健康嘅一個基底嚟嘅。咁我覺得非常之驚喜啦。咁同時我分享咗俾我右邊呢個小伙伴，咁佢依家都係我團隊一個好重要嘅領導嚟嘅。咁佢之前嘅皮膚非常之敏感啦，咁都係用咗好多咩點睛啊，或者二氧化碳啊，或者水光啊呢啲去救佢都救唔到。咁
亦都大家見到佢用咗1個半月之後，佢皮膚同埋佢嘅皮肉咧會貼合好多，同埋有好乾燥咗好多啦，好細膩，即係冇咗毛孔咁樣，大家都非常之驚喜，所以佢都決定咗，佢當時用咗1個禮拜都開始同我一齊做呢份事業啦。跟住下面嗰幅咧，左邊嘅呢個咧就係我嘅閨蜜嚟嘅，咁佢皮膚問題唔大，但係佢有斑，相信依家即係大家面上咧到咗一定嘅年紀，多多少少都有斑嘅，無論係真皮斑定係呢啲色素定係淺皮斑都會有。咁佢用咗1個月左右，好明顯佢成塊面嘅膚色係光亮咗好多嘅。右手邊呢個咧係我嘅客戶啦，咁男仔佢有好多嗰啲痘痘窿啦，年輕嗰陣時有痘痘，佢又去做咗黃金微針啦，唔知香港呢邊叫乜嘢。跟住男仔嘛，佢只係識做，佢唔識修復噶啦，咁佢就冇修復，咁個皮膚好多色層嘅，個毛孔啊、痘痘窿都係仲係好明顯。咁我就叫佢，你不如用下 Raymond， 1個月之後，你可以見到佢成個皮膚係發光嘅，都細膩咗好多，係咯。咁接落嚟，我想同大家分享下咧，就係每一個產品嘅細節咯。咁第一個我想分享嘅咧，就係我嘅卸妝水啦。卸妝油，咁卸妝油咧，佢係有黑種草粒油啦，同埋荷荷巴油嘅。咁佢呢一個2個主要成分會令我哋呢個卸妝油咧唔會好卸得好，即係將我哋角質層嘅嗰一層保護膜卸走佢嘅。大家知道我哋平時化妝嘅話，如果卸妝油唔好，過度清潔，都會令我哋角質層非常之薄啦，咁會導致我哋屏障會受損啦。咁接落嚟就要不斷咁樣修復啦。咁我哋嘅卸妝油稱之為養膚油，咁佢係將佢卸得好乾淨嘅同時，你可以見到右手邊呢個女仔，佢係有光澤嘅，同埋咧佢唔會話好乾，係好舒服嘅。係啦，跟住第二個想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潔牙粉啦。咁我哋平時用嘅咧都係洗面奶啦，咁擠一個出嚟加啲水起泡咁樣啦。但係我哋呢個好特別嘅就係佢係粉嚟嘅，好似洗衣粉咁樣。咁亦都係一樣，將佢放少少水入去喺個手度打圈啦。打完圈之後咧，佢就可以起泡。跟住我哋可以將個泡泡成塊面鋪滿咗我哋成塊面度啦。佢可以令我哋塊面嘅角質層啊，可以去一去。咁好似韓國一般，好似話小氣泡去角質層個清潔咁樣啦。其實個原理都係一樣嘅。咁呢個我哋喺屋企都可以做啦。咁例如嗰個例子啦，你左手邊上邊左手邊佢嘅毛孔咧都會好大嘅。咁用咗我哋嘅潔牙粉之後，佢會細膩好多。包括下面個喺度生緊痘痘，但係咧用咗呢個潔牙粉氣泡敷佢2-3日之後咧，其實痘痘會消得快好多，佢消炎效果好好嘅。跟住大家第3個想分享嘅就係基底液啦。咁呢個咧佢有玫瑰大馬色格玫瑰花水嘅，同埋玻尿酸白松玻尿酸啦。佢非常之溫和嘅，佢仲有99.9%純24K 嘅黃金薄片啦。咁佢非常之溫和嘅，同時咧佢係修復能力極強嘅。例如我平時做咗水光啦、微針啦，例如一啲光電嘅項目啦，咁我就會將呢支 cream 咧膠咧放喺嗰個冰箱度啦，咁冰佢15分鐘左右咧，再攞出嚟，咁冰敷15分鐘嘅時候，你會見到佢嘅降紅效果非常之好嘅，就好似左手邊呢個女仔啦，咁佢喺度敏感發作嘅時候，我哋敷15分鐘咧，佢即刻會降紅嘅。呢個我自己都有認證咗。包括你手上有時會出啲濕疹啦，或者癬啦，咁亦都可以用呢支膠，然之後冰敷啦，跟住佢就會降紅好快，佢修復能力係極強嘅。包括你見到下面嗰幅有個男仔啦，咁佢曬傷咗，咁亦都係將呢個膠口敷。敷個15分鐘左右，佢即刻嗰個地方咧就會淡咗好多，所以佢嘅修復功能我哋都好中意。我哋有執一時皮膚如果唔係好穩定啊、過敏嘅時候，呢支膠咧都係急用嘅，非常之推薦。跟住第4個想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油水平衡噴霧啦。你可以見到我哋嘅呢支噴霧20%咧係油嚟嘅，80%咧
係水，咁佢呢個平衡咧，我哋用嘅時候會搖一搖佢，咁搖一搖佢之後咧，再噴佢嘅噴霧咧，非常之細，佢嘅水分子都非常之細，你會感覺到你噴喺塊面度，佢即刻好似俾你塊面吸收咗，所以佢分子非常細，佢會結合咧好多油分嘅會令你嘅皮膚更加滋潤啦，補充你維生素嘅。大家噴嘅時候都會 feel 到啦，佢有好強、好濃郁嘅維 C 味道喺度。咁例如好似青春期嘅呢啲痘痘啦，佢底層肯定係好多炎症啦，咁用呢支水油加嗰支膠啦，都會令佢皮膚會消炎效果好好啦。咁例如好似呢個姐姐咁，佢嘅鼻哥炎症都即係痘痘炎症都好犀利嘅，咁都係用呢個水油效果非常之好。咁接落嚟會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我哋 Raymond 嘅王牌啦，就係我哋嘅 Boost Boot 嘅3件套啦。咁我哋Boost Boot 3件套裏面咧，佢嘅含量積雪草咧係70%嘅，非常之高，活性咧都非常之強。就好似我哋嘅頭先 Loki 有分享到我哋嘅熔岩水啦，咁我呢支活型能量噴霧咧，佢主要成分就係熔岩水，佢嘅自由基啦、抗衰老效果非常之好嘅。咁我一般佢呢支嘢咧有130ml，我一般咧都會隨身帶喺身上。我想噴嘅時候就噴兩嘢，噴嘅時候噴兩嘢嘅時候，你會發覺你嘅皮膚會發光嘅，效果非常好。咁我哋點樣？跟住中間呢支咧就係我哋嘅精華嘅。咁我哋精華裡面咧有含73.4嘅積雪草原萃液啦，咁佢主要成分咧會令我哋抗衰老啦，會更加豐盈啦，令我哋基底更加有彈性啦，即係膠原蛋白重新再彈翻出嚟咯，激活我哋肌膚細胞，激活咁樣。跟住第3呢隻咧就係我哋嘅奇蹟霜啦，咁呢支奇蹟霜咧喺全球銷量係第3嘅，佢嘅質地咧成個好似奶嗰隻酸奶咁樣嘅，好舒服，同埋佢延展力都好大。咁佢主要功效都係抗衰老啦，同埋即係抗地心引力啦，即係會緊緻修復會更加好咯。咁我哋一般使用咧都會噴霧加精華，再噴霧加面霜咁樣疊加嚟用嘅。咁接落嚟會見到咧，下面嗰個兩個姐姐係咯，你會見到嗰啲細紋咧，用咗之後佢係細膩咗好多嘅，因為我做醫美會好清楚，呢啲細紋會俾你笑起身，先有嗰啲魚尾紋難搞好多嘅，因為佢呢隻會加啲童顏針啦，又要玻尿酸小分子啦，再加埋啲膠原，佢先可以改善少少，仲要改善好多次，佢可能先至會達到啲效果。但係你見到佢用咗 Raymond 一套產品，大概3個月到6個月左右，佢嘅細紋會細咗好多，佢抗衰老效果會好好嘅，係咯。跟住接落嚟會分享嘅咧就係呢個精華棒啦。咁呢支精華棒咧都係我嘅至愛啦，因為佢細細粒成個唇膏咁樣，我成日都會戴喺身上嘅。咁例如我中意化妝啊嘛，咁所以我化妝之前我都會喺高光區，例如眼周啦、顴骨或者唇周或者頸紋我都會喺度捽佢嘅。咁佢對於我哋啲細紋或者滋潤度都效果非常之好啦。所以平時戴喺身上，你覺得邊度乾咧，咁就去搽下。同埋佢有一個最特別嘅，例如你睇翻呢個對比圖啦，右手邊呢個姐姐咧，小姐姐啦，唔係姐姐，小姐姐啦。咁我哋會用精華棒向上提啦，做幾次，咁連續 keep 一個禮拜左右，你會見到佢成塊面會緊好多嘅。呢個精華棒真係非常之好，包括眼周嘅細紋都係。只需要十幾日，佢就會好明顯嘅淡化咗，係啦。跟住接落嚟想同大家分享嘅就係我哋 Raymond 唯一一款膠原蛋白面膜啦。咁我哋呢隻膠原蛋白面膜咧，佢係唔係水狀嘅，咁佢係乾嘅，係啊。跟住佢係100%嘅海洋膠原蛋白啦。係咯，跟住佢會貼喺我哋塊面，將嗰個黃色嗰隻膜撕咗佢之後，我直接噴嗰個活顏水啦，跟住佢就會吸收咗嘅，佢嘅抗衰效果好好啦。咁你會見到呢個分享嘅人係我先生嚟嘅。咁我啱開始做 Raymond 嘅時候，我有攞佢做實驗啦。咁下面呢張圖咧就佢冇用
力曼嘅時候，咁用咗力曼嘅面膜1個禮拜，你會見到佢皮膚細膩咗好多嘅同時咧，佢會緊緻咗好多咯，係好。係啦，跟住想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呢一位咧就係我哋嘅大領袖 Angela 資深董事佢嘅媽咪啦。咁阿姨咧大概都有60幾歲，差唔多70歲咁樣。你會見到佢眼袋咧法令紋啦，仲有嘴角紋都非常之鬆弛嘅，兩邊嘅肉都會掉落去啦。咁佢用咗 Raymond 大概半年左右咧。係啦，半年左右，你見到佢成個人咧係精神爽朗好咗好多，同埋佢嗰啲皮咧，佢唔係向下斷，佢係向上提拉咗好多嘅同時，你有冇見到用咗 Raymond 嘅人嘅特點有一個就係額頭會發光嘅，因為有光澤，佢唔係油嚟嘅，佢係用咗我哋 Boost Boot， 即係我哋嗰個王牌3件套啦，噴霧精華面霜之後，佢散發出嚟嘅光澤嚟嘅，係跟住下面呢幅咧就係我哋嘅大領袖 Angela 啦，係啦，跟住你睇佢右手邊依家咁靚女個皮膚咁緊，佢唔係用美顏相機，佢真人就係好緊好靚嘅皮膚。咁佢之前咧，佢見到佢額頭咧係周不時都會季節性咁樣會濕疹啦，係會痕嘅，要食藥咁樣佢先至會降到落去。係咯，包括佢嘅皮膚以前都係會有啲痘痘啦，有啲斑啦，都有少少口周呢邊唔係好緊。咁依家 Angela 大概用咗產品，大概已經係1年未到1年半啦。我哋次次見到佢咧，都會好感慨話：哇，你皮膚真係冇毛孔㗎！我都非常之期待，因為今日我嘅攝像頭睇唔到，我都非常之期待我用咗1年之後，我可以達到 Angela 咁樣皮膚嘅狀態。係啦，跟住接落嚟會見到好多真實用家嘅見證啦，例如有少少左手邊呢邊有啲玫瑰痤瘡啦，例如有啲斑啦、真層斑啦，或者嗰啲過敏嘅皮膚，包括鬆弛，例如仲有啲係噏落去嗰啲皮膚啦，咁佢嘅都係好簡單嘅，我頭先講嘅所有嘅皮膚嘅問題，佢都係用頭先 Rocky 同大家介紹嘅嗰一 set 嘅啫，嗰一套產品冇咩特別嘅。無論作為經銷商或者作為客戶都好，我哋唔使去諗，我治好咗我嘅痘痘，我要美白，我係咪要換一套美白系列？我治好咗我嘅嗰啲斑，我想緊緻，我係咪要換一套抗衰？唔需要，你匿埋眼，你持續堅持加量咁樣去使用 Raymond 嘅同一套產品，佢就可以得到頭先大家見到一個好好嘅皮膚狀態啦。係啦，好啦，咁今日我嘅分享咧就到呢度啦，多謝大家收聽，咁交俾 Rocky 啦。OK，thank you Lina，講得非常之詳盡嘅。咁啊，係咯，因為 Lina 佢一開始做咗 Raymond，佢已經分享得速度非常之快，所以佢會有好多唔同嘅朋友，同埋佢自己嘅下面一齊同佢一齊做呢個事業嘅人，佢會有好多唔同嘅前後效果啦，所以就佢揾佢嚟同大家分享下啦。好，咁咧，我補充少少啦。我哋嘅產品咧，其實咧，上一年咧做咗一個upgrade 嘅，做咗一個升級嘅。咁升級咧係有2個部分嘅。第一，我哋加咗幾個非常之喺現今嘅醫美環境入邊咧，非常之被推崇嘅原材料，包括積雪草嘅 Exosome，即係外鼻體啦，包括積雪草嘅氨基酸啦，同埋更緊要嘅咧係我哋嘅 NMN 嘅。咁呢3樣嘢咧，其實入邊嘅科研咧，大家就唔使去太研究啦。最緊要嘅咧係知道，其實3個都係一個非常之好嘅抗衰老嘅原材料。所以咧，我哋上年咧就將呢3樣嘢都擺咗我哋嘅產品入邊，價錢一樣，但係咧得到一個產品上更好嘅提升。咁另外一個部分咧，頭先話有2個部分嘅升級噶嘛，一就係我哋嘅原材料啦，二咧就係我哋嘅包裝。咁頭先咧略都講過嘅就係我哋 Pentagram 啦，我哋請咗 Paula Shear，就係我哋嘅 Paula Shear 就係 Pentagram 嘅 Creative Director，即係嘅設計總監。咁佢咧就幫我哋重新設計過我哋成個包裝嘅系列同埋我哋嘅 logo 嘅。咁 Paula 喺呢個設計界入邊咧，真正嘅天花板，你可以 search 下佢嘅back record，非常非常之厲害嘅一個人，攞咗超過100個獎項，設計嘅獎項啦，亦都被提名過4次嘅呢個格林美嘅
獎項啦、提名啦，所以咧非常非常之厲害嘅，亦都再一次表達到我哋公司呢個品格同埋我哋而家嘅 upgrade 咧係做得越嚟越好嘅。咁咧，因為呢個設計咧，我哋喺啱啱上個月咧就攞到我哋 IF Design Award。咁 IF Design Award 咧係世界上3個最大嘅 Design Award 其中之一嚟嘅。咁大家可能知道 Red Dot 啦，即係呢個紅點嘅設計獎項啦。咁 IF Design 咧係第二個，仲有一個咧喺美國度嘅，係啦。咁3個入邊咧，我哋攞到我哋嘅 IF Design Award，非常非常之犀利嘅一個 achievement，代表咗我哋成個 design，無論係佢嘅設計同埋佢嘅功效同埋佢想表達積雪草嘅呢個元素咧，我哋都做得非常之好嘅。所以咧，我哋公司亦都好 proud of 呢件事。我哋自己咧，亦都代表我哋嘅產品咧，真心由內到外都係做得非常之好嘅。好啦，咁咧非常之快咁略過，我哋仲有一套嘅防脫髮嘅洗頭水啦。咁我哋嘅防脫髮嘅洗頭水咧，價錢非常之相宜，更重要嘅係效果非常之好。你會睇到呢度有啲真實我哋自己下面嘅伙伴啦，上面呢位男士啦，同埋下面呢位係 Lina 嘅一位同事嚟嘅。咁佢用咗個半月，你睇到嗰條頭髮上嘅線咧係緊密咗好多嘅，係啦。咁仲有我哋嘅身體嘅 body wash 系列啦。咁咧，我哋嘅呢兩個系列咧，其實咧嘅香味嗰個香味都係有 design 過嘅。我哋就請咗 Frederick Burton 啦，係一個非常之厲害嘅 perfumist，即係一個嗅覺師嚟嘅。咁佢以前咧喺 LVMH 集團度做首席嘅生物學家啦。咁左邊見到嘅一啲Chanel 嘅香水啊，或者 Dior 嘅 J'adore 或者 Jo Malone 嘅藍風鈴咧，都係出自佢手嘅。所以咧，連香味咧，我哋嘅產品咧都顧及到，非常非常之全面嘅一套產品嚟嘅。好啦，去到呢度咧，我哋講咗好多公司嘅 background 啦，亦都講咗好多我哋嘅用家嘅一啲實際上嘅效果啦。咁去到呢度咧，想同大家講解下我哋一套系統點樣可以利用一個咁強大嘅公司同埋一套咁安全、咁有實力嘅產品，去幫我哋做一個非常好嘅營收嘅。係啦，咁我哋呢個模式咧，我就交俾我哋香港嘅Director，我哋嘅董事 Carol 去同我哋介紹下嘅。我哋有請 Carol。Hello，大家好，大家有清晰聽到係咪？都係喺聊天室打個1字俾我睇下，睇下係咪真係聽到先。係啦，咁啊接落嚟呢個時間咧，我會同大家分享一下，即係到底呢盤生意我哋可以點樣去 start up 啦，咁同埋我哋有啲咩系統可以 support 到大家嘅。好，咁首先咧，我哋有成個嘅培訓系統啦。咁我哋每一日咧晚上咧9點半，我哋都會有全球嘅招商會嘅。咁無論有唔同嘅語言啦、英文啦、廣東話啦、普通話咧，我哋會不定期咧都會有招商會協助大家咧去傾談一啲你哋認為適合加入呢個生意嘅 prospect 嘅。咁無論喺產品上邊啦，或者我哋譬如有時線上啦，我哋去 promote 呢個產品或者 promote 呢個生意嘅時候，我哋都會有特定嘅課程去教大家到底點樣去做我哋嘅 social media 咁樣。咁再者咧就係關於美學上邊啦。咁因為我哋本身 Rimmel 就係一個美容行業嘅產品啦，咁我哋相對應嘅知識咧，我哋都需要有嘅。咁呢一部分咧，我哋都會有 training 去教翻大家嘅。咁呢個就係成個我哋 XS 嘅培訓系統啦。好，咁接落嚟咧，我就會講下，如果頭先聽到 Rocky 講咁好嘅產品，咁好嘅branding，咁到底我哋去 join in 呢個生意嘅時候咧，我哋應該係點樣去開始咧？好，咁首先咧，大家畫面上面咧見到有4格嘅，分別有4個位階。咁其實咧，我哋成盤生意總共係有7個位階嘅。咁第一個位階咧，就係我哋英文叫 planner 啦，就係我哋嘅顧問，即係我哋經銷商。咁我哋去代理呢一個產品嘅時候咧，咁你又可以有唔同嘅選擇，進入唔同嘅位階嘅。咁第一個選擇咧就係如果你從 planner 開始去進入嘅話咧，你會第一單生意你會獲得10%。咁 for example，如果你賣出一支嘅產品，假設佢係100蚊嘅，咁你就係賺10蚊。咁相信大家呢個都好簡單、容易理解明白嘅。咁如果你話唔係喎，其實我都真係好有心想去經營呢盤生意。咁第二個選擇咧，你可以從經理 manager 呢個位階去進入。咁你嘅佣金嘅 percentage 咧會係20%，即係好似頭先咁樣100蚊嘅產品，你就會賺到20蚊啦。咁如果你話唔係啊，我覺得
我真係想用快啲嘅速度去霸佔市場。陣間講下點解我哋要用一個快啲嘅速度去霸佔市場啦。咁如果你想用快啲嘅速度咧，大部分而家我哋經銷商咧都會從 Senior Manager 資深經理呢一個位階去進入嘅。咁正如啦，即係你賣出一支產品係100蚊嘅話，咁你嘅佣金、你嘅收入咧就係30蚊啦。如此類推，咁去到企業家咧就係40% 嘅佣金。咁每一個位階咧嘅門檻咧就係、如果你由顧問第一個位階進入嘅話，你只需要付出150蚊一個叫做 membership fee 咁樣，你就可以 start up 呢盤生意㗎啦。咁如果由經理嘅位階咧，你去進入嘅話咧，基本上你投入嘅資金咁就係大概24000左右啦，即係3530，係24000左右。而去到 Senior Manager 咧，大概係5萬多54000左右嘅投入嘅資金。咁當然呢一個資金咧，你係唔係純粹係擺一個資金去投資一個生意嘅，你係完全基本上呢盤生意你係零成本，因為你投入嘅資金全部你都會攞翻相對應嘅產品嘅。咁你可以自己用啦，或者用嚟係去拓展你嘅生意都可以嘅呢啲產品。咁好啦，喺咁多個位階裏邊，咁到底我哋應該要點樣揀呢？咁我哋成日話呢個年代啦，即係或者而家經濟環境啦，我哋都係非常建議用輕資產去創業嘅。咁我哋點解大部分嘅即係經銷商咧都會揀由資深經理去進入咧？主要嘅原因咧就係有3個嘅。咁第一個原因咧就係如果你一開始由資深經理去進入嘅時候，咁你第一單嘅生意咧，你已經攞緊30% 嘅佣金。而呢一個位階咧，係無論你假設你今日去加入啦，咁你連續之後，因為我知道有好多唔同嘅品牌咧，就係你今個月要投入一個資金，下個月又要投入另外一個資金去維持一個位階嘅。但係我哋資深經理呢一個位階咧，就係只要你一次性嘅投入，你之後唔需要再投入任何嘅資金㗎啦，呢個係永久性，你會停留，即係可以維持呢一個位階嘅。就算即係誇張啲咁講，你20年唔再買嘢都好啦，你都仍然係資深經理呢個位階嘅。OK，好，咁呢個係第一個原因，即係首先你係一次性。OK，咁而你第一單生意已經係攞盡咗30% 嘅佣金㗎啦。咁第二個原因咧就係呢一個嘅速度係啦，咁點解我哋要用速度去做呢一盤生意咧？咁大家都見到下一個位階咧，企業家咧係40% 嘅佣金好高，大家都想可唔可以由呢個位階進入嘅？可以嘅，其實真係有唔少嘅企業啦，佢哋都會由企業家呢個位階進入，咁佢投入嘅資金大概係40幾萬左右啦。咁通常係一啲連鎖式嘅美容院啦，又或者連鎖式嘅 hair salon，咁因為佢哋有足夠嘅散貨能力，咁佢哋會由呢一度去開始嘅。咁點解我哋要成日都話要用速度盡快上到去企業家嘅位置咧？因為如果你嘅團隊嘅人數 OK 係 fix 咗嘅，即係如果你而家團隊人數係50人 OK，你當月嘅業績係100萬嘅話，同一個業績，同一個人數，你企喺企業家嘅位置，你賺取嘅佣金係大概係等於你係資深經理嘅3倍。OK，咁所以我哋無論如何都要盡快上去，因為呢個係我哋能夠賺取最多資金嘅一個位階。OK，咁而大家喺畫面上面見到最近佢嘅一格就係資深經理呢一格啦。所以點解我哋大部分經銷商都會由資深經理去開始？就係首先第一就係你第一單生意嚟攞盡咗個 commission， 第二就係個速度啦，你會快啲去賺到較為可觀嘅收入嘅。OK， 好，咁下一頁咯喎。好，咁頭先講過，我哋總共咧就有7個位階啦。咁喺企業家再落一個位階咧，就係 director 啦，去到再上就係 senior director 啦，再上就係 national director。咁而家我同 Rocky 嘅位階就係喺 director 嘅位置。咁我哋上到呢個位階咧，有咩特別之處咧？就係我哋會攞到一個即係 Asia， 關於 Asia 嘅成個 Asia 嘅生意咧，我哋會有某個 percentage 嘅分潤嘅。OK，咁只要去到 director 嘅位階咧，你就會上到去㗎啦。OK，就會攞到呢一個嘅commission 啦。好，咁翻去前一頁先 ，Rocky 係前一頁係啦。
頭先咧講到點解，頭先我講咗兩個原因，如果大家有留心嘅話，係啦，點解我哋要係資深經理去進入啦？其實第三個原因咧，就係當你去到企業家之後，即係用最快嘅速度去到企業家咧，你會解鎖多一個獎金嘅。好，咁呢一個獎金咧就係畫面上大家見到啦。如果你係一位企業家嘅話，你下邊都產生咗一位企業家，假設佢嘅收入當月係10萬嘅話，你就會有4萬蚊嘅收入。呢個就係額外你到咗企業家能夠啟動嘅一個 bonus 嚟嘅。咁所以第一層你下邊第一個人可能叫話 A。OK，佢就有40%，你就佢收入嘅40% 嘅佣金。咁而佢下邊再產生多個企業家咧，你就會有佢收入嘅20%。咁再落咧，佢又再下邊再產生企業家嘅時候咧，如此類推，你會有唔同嘅 percentage 嘅。咁而且呢一個輔導獎金咧，仲係壓縮制嘅。咩叫壓縮制咧？就係未必係可能你第一個係企業家啦，你直屬嘅。但係之後咧，連續有2個人咧，佢都未係企業家住，因為佢未係企業家嘅時候，佢嘅收入未必係好高嘅。但係咧，佢都唔會浪費咗你一個 level 嘅，嗰啲係唔計算嘅，係你下邊產生咗企業家之後咧，佢就會根據呢個 percentage 去計翻一個 extra 嘅 commission 俾你㗎啦。所以點解我哋話上到企業家嘅時候，你嘅收入突然間會倍增，就係咁解啦。所以如果你想有唔同嘅位階，當然你可以揀選 manager 或者 planner 去開始啦。但係如果你話最划算咧，咁其實同埋個速度取勝咧，就係由 senior manager 開始啦。咁再者咧，就係從 senior manager 開始咧，你嘅收入 OK，除咗係高，即係可以盡好快嘅速度去到幾可觀嘅收入之外咧，就係佢本身公司咧，如果你覺得你一開始嘅時候揀咗由資深經理去進入嘅時候咧，公司咧會俾多10% extra 嘅 rebate 俾你嘅，OK。而 planner 同 manager 咧就係10% 嘅 rebate，senior manager 會足足有20% 嘅 rebate 嘅。咁再深入啲嘅了解咧，可以揾翻即係介紹呢個生意俾你嘅伙伴去了解多一啲啦。好，咁咧頭先講到啦，呢盤生意咧點解？正正就係而家喺呢一個經濟環境、呢個市場環境裏邊咧，係非常值得大家去投入咧。就係大家如果做過生意都明白㗎啦，即係要開一盤生意，你嘅租金啦、人工啦、水電煤啦各樣嘢咧，都係每一個月你必要嘅開支嚟嘅。但係我哋呢盤生意咧，基本上係零成本就可以去 start 啦。因為就算你一次性嘅投入，我剛剛講嘅投入資金，即係可能係150蚊啦。2萬幾蚊啦，或者5萬幾蚊都好啦，其實都係零成本，因為你係會攞翻相對應嘅貨嘅。但係你能夠享用到啲咩咧？你就係享用到一個全球嘅物流、全球嘅電商已經 ready 晒俾你，產品嘅研發、包裝同埋成個品牌嘅 branding 都已經係 ready 晒，係啊，所以係非常之即係基本上接近係零。即係等於係零風險啊，因為你零成本去開始啊嘛，係啦。咁而我覺得呢盤生意裏邊咧，最值得大家去留意嘅一個點子咧，就係其實以往咧，如果你哋有接觸過 MLM 呢一盤生意嘅話咧，你都會發現話有啲人咧真係做得好厲害嘅，即係可能講緊一年嘅收入係講緊幾千萬，甚至係過億嘅，但係佢已經係即係好自由㗎啦，即係時間自由，可以即係好舒服咁樣過去嘅生活，環遊世界㗎啦。咁而呢一啲人咧，你可以留意下佢到底佢幾時加入 MLM 呢個 business 嘅。如果你留意一下身邊嘅人。嗱，可能你哋身邊未必有呢啲人，咁我可以大概話俾你知，我身邊有呢一類人咧，佢哋 start up 佢哋 MLM 嘅 business 嘅時候咧，係1970幾年嘅時間，OK，咁即係咧正係喺一啲而家你聽過嘅一啲 MLM 公司裏邊係最頭嗰班人，OK，即係頭嗰5年佢就去 start up 呢一件事啦。OK，咁大家畫面上面見到有即係有數個 MLM 嘅品牌啦，相信大家有一啲都係認識嘅。咁例如Amway 啦，Amway 佢嘅年資咧就去到66年啦。OK，咁我諗大家都聽得比較多咧，就係 Nu Skin 啦，Nu Skin 就40幾年啦，同埋最近都幾盛行，都聽得多嘅就係一個新加坡品牌嘅護膚品 Dr. Secret。咁其實佢都係20幾年嘅，有啲人話哇好新㗎喎，佢其實呢個品牌都存在咗20幾年㗎啦。咁所以咧，如果你要喺 MLM 呢個生意上邊咧做第一批人咧，
咁其實你畫面上邊除咗最美 Rimmon 呢個品牌之外咧，全部都已經過咗頭5年嘅時間咯。咁而家 Rimmon 咧嚟咗香港喺2024年啦，其實佢係頭先 Rocky 都有講過係7月嘅時間到香港。咁真正嘅 opening 咧，其實係上年嘅5月左右嘅啫。係啦，咁所以真正嚟到香港咧係年零嘅時間，我哋正正就係做緊第一批嘅代理，正正亦都係做緊呢個品牌嘅第一批嘅經銷商，所以咧好好捉緊呢個時間點咧去 join in 呢個 business。咁你嚟緊嘅發展同埋嚟緊嘅趨勢咧，大家都有目共睹㗎啦。韓國嘅潮流、美業嘅 trend 就真係非常值得去大家去 join in 同埋去盡快去搶佔市場啦。好，咁咧今日我分享 business 嘅部分咧就去到呢度，我將時間交翻俾阿 Rocky 先。OK，thank you Carol，幫我哋講得咁詳細嘅。其實咧頭先講咗好多關於公司同埋產品同埋我哋模式上嘅嘢，呢個時機點咧亦都係一個非常非常之重要嘅一個點，因為我哋而家呢個時候係好早啊。嚇！而家成個市場，我哋喺國際市場只係開始咗2年幾，喺國內只係開始咗年幾。有乜嘢生意喺國內嘅市場可以一個好 empty、好空白嘅一船俾你去探索、俾你去佔領？其實係好少嚇。所以好似 Carol 話齋，好希望大家可以認真咁樣探討下呢個商機嘅。好啦，去到呢度咧，我想講多少少嘅，就係其實喺 Rimmon 做咗1年到啦。咁其實呢1年大家大環境成個市場嘅 change 係好大嘅，我覺得喺一年度，我同好多唔同嘅人溝通同埋傾偈，都發覺其實大家都好需要一個額外嘅機會去額外嘅收入。咁但係以前可能未必係嘅，即係可能3個月前呢個人仲未需要，但係1個月後、2個月後到今日，佢反而需要，所以變咗其實你分享 Rimmon 俾人哋係真係一個好好嘅機會，你要明白呢件事同埋俾人哋一個好好嘅 choice 去做，所以我覺得而家喺 Rimmon 入邊，我哋係一個非常之好嘅風口，同埋喺國內我哋而家都係嘅。拓展得非常非常之快，同以前嘅速度係完全唔一樣。而家我哋頭先講嘅企業家喺而家嘅速度，同人哋嘅分享嘅速度，可以係1個月就變成企業家，非常之簡單嘅事。頭先講嘅企業家，頭先 Carol 講過就係嘅營收係可能講緊即係5萬至10萬到1個月，5萬至7萬到1個月，非常之正常嘅一件事。有咩 opportunity 喺今時今日呢個大環境啊，可以俾到你一個咁樣低風險、輕資產創業嘅一個商機？我相信唔多咯。所以時機點、公司嘅實力、產品嘅安全，全部都係希望大家可以好認真咁樣去考慮下嘅。係啦。好啦，講到最後咧，我哋嚟緊咧17號到19號，即係過幾日嘅啫，就有我哋喺澳門我哋 Rimmon 嘅亞洲年會 Convention。咁我哋呢次咧係第2次搞嘅。OK，以前咧可能大家都有參與過其他公司嘅年會啦，咁啊可能係第10幾屆、第20幾屆、第30幾屆都未定嘅。但係我哋 Rimmon 而家喺亞洲係第2屆，OK 係第2次做嘅啫，喺 Macau 嘅倫敦人嗰度。咁我哋每一次嘅年會咧，都做得非常非常之優秀嘅。咁我哋喺北美洲已經做過好多次㗎啦。咁 Angela 同David 同 Sharon，我哋佢哋幾位董事咧已經參與過好多次北美洲嘅年會，一次比一次做得好嘅。咁咧，我哋亞洲呢一次咧，一定我哋團隊會比上一次更多人去認識 Rimmon 呢件事嘅，所以咧好希望大家可以同我哋一齊去了解，同埋我覺得呢個好緊要嘅一個點係一個 perspective 嘅問題。你今日聽到我講，聽到 Lina 同埋聽到 Carol 去做我哋嘅分享，但係呢個唔係所有人嘅角度，你要睇下其他喺 Rimmon 入邊做得好成功，比我哋更成功嘅人，佢哋嘅角度係咩嘢？佢哋點解做得成功？佢哋點解開始去做？佢哋嘅 why Rimmon 點解開始加入呢個事業？呢個亦都好緊要，所以咧好希望大家可以 take 呢個 opportunity 同我哋一齊去探討、了解同埋真正咁樣去分享呢個咁好嘅商機嘅。我哋所有去年會嘅人，我哋出嚟嘅 result 都係去完年會出到嚟，
就會升職㗎啦。我哋成日都係咁講嘅，因為你去到嘅時候，你就會得到好大嘅啟發，你會學到好多唔同嘅嘢。所以再一次好希望大家可以同我哋一齊去參加年會嘅。所以咧介紹你嚟嘅朋友咧，希望你可以同佢聯繫下，然後睇下點樣去參與我哋呢個咁盛大嘅一個 event，好唔好啊？好，咁今日咧，我哋嘅 sharing 咧就去到呢度啦。好多謝大家嚟參與啦。咁我哋下個禮拜咧又會有我哋下一次嘅 sharing 或者 training 噶啦，所以我哋下次見。OK，拜拜。